喂，大家好，我哋Sunny，今日咧我哋係啦，要準備要飛啦，咁咧就去邊度咧？就係要上海，咁我哋咧就坐咗呢一個 Mars 嘅，咁咧佢哋有呢一啲嘅咁嘅橙水啦，係任飲嘅，跟住咧仲有一啲嘅果汁，同時間你可以 order 呢一個嘅啤酒同埋呢一個紅酒嘅，都係任你飲嘅。咁我覺得馬舍拉咧係基本上係非常之貼心嘅一個服務啊！咁咧我哋就有呢一個食物啦，咁咧我哋買機票嘅時候咧係有包括埋呢一個食物，跟住仲有嘅就係呢一個麵包同埋呢一啲嘅飯啦，我哋叫咗兩種飯，一種咧就係納斯拉瑪，一種咧就係倫敦嘅。咁咧我覺得係可以叫紅酒嘅。大家可以睇得到啦，佢呢度呢，紅酒係任你飲嘅，咁我覺得係非常之貼心嘅一個服務嚟嘅。咁呢，而家我哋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嘅我哋叫咗啲乜嘢食。咁呢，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度呢，就係呢一個嘅雞啦，納斯拉瑪。咁呢，佢仲有最特別嘅就係佢會俾多幾個嘅呢個呢，就係我嘅就係呢一個嘅倫敦雞，咁呢就非常之好食嘅，咁同埋加埋呢一啲嘅包嘅呢一啲嘅仲有呢一個沙律同埋呢一個嘅甜品，你都可以食。基本上呢，你係食唔晒啊，因為非常之飽。咁呢，我哋今日嘅呢一個正式呢個 Mars Airline 嘅體驗呢，係非常之好嘅。咁呢，佢嘅服務呢，都係一流嘅，咁呢，我哋就非常滿意嘅。但係有一個唔滿意嘅地方就係佢 delay 咗我哋嘅嗰個機票，但係我哋又買呢一個嘅 insurance， 即係保險。如果萬一 Mars Airline 會 delay 咗嗰個嘅 flight 嘅話呢，你就可以得到每人100溝嘅 refund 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呢，基本上我哋訂嘅時候係有買埋呢一個 insurance 嘅，因為真係太多人喺網上度 share 分享呢一個嘅經歷，即係講佢隨時隨地呢都係會去呢一個嘅 delay 嘅呢一個 flight 嘅，所以我哋呢就保險啲，我哋買咗呢。咁呢，我哋delay 咗呢一個機票嘅時候呢，大家要注意，一定要注意，因為點解呢？就係3個小時 delay，你先正會有呢一個嘅100扣列翻嘅。咁呢，我哋就delay 咗3個小時，咁呢，佢就會有列翻到一人100扣。但係呢，你過後 submit 咗呢一個 claim 嘅時候呢，佢會 detect 到嘅話呢，3日工作日佢就會列翻嗰200扣去翻你嘅嗰個邊個買嘅呢一個機票嘅銀行噶啦。係啦，大家睇到呢一度呢，就係呢一個 Mars Airline 嘅廁所係迅速同大家去分享下呢一個嘅佢哋嘅廁所嘅。咁呢，大家可以睇到呢，都係好普通啦，係啦，呢一個洗手盆啦，跟住有熱水，跟住呢係有冷水嘅。咁呢，呢一個就係洗手嘅，咁呢一度係嗰啲廁紙啦。OK，咁就係呢一個就係水嘅嗰個馬桶。咁呢，大家睇到呢一度嘅時候呢，係啦，佢嘅距離係非常之細嘅，係可以轉身嘅啫，基本上係可以轉身嘅啫。咁大致上我覺得係大過 AirAsia 嘅。AirAsia 咧係差唔多咁上下嘅啫，唔快冇咩特別，基本上就係咁啦。OK。係啦，咁而家呢，我哋呢就差唔多，而家要落機啦，就到咗呢一個嘅上海之旅，我哋正式開始呢一個上海之旅。咁呢，我哋而家呢就落咗機，咁呢就去攞我哋嘅 luggage，咁呢就必須要係行一段路，跟住呢就可以去到噶啦。咁呢。而家呢就大致上係咁，我哋去攞 luggage。咁
好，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必須要填嘅一張紙嚟嘅。呢一個呢，就係一落機過後呢，一定要過嚟呢度填。但係呢，有好多人呢都唔知。好，我哋而家呢，就開始嚟到呢一度等luggage過嚟啦。咁呢，大家可以睇到呢，佢嘅機場基本上唔係會好多人嘅，佢嘅人多嘅。好大隻嘅睇唔晒啦！你細佬好中意啊！而家睇緊，唔係喎。因為我哋呢一班機呢係半夜機嚟嘅，所以呢，我覺得佢哋基本上係冇乜嘢嘅人去搭半夜機。因為我哋嚟到呢一度呢已經係半夜嘅3點鐘，跟住呢，佢 delay 原本係我哋係機票係3點鐘，咁呢就 delay 咗到6點鐘就到呢一個地方，即係凌晨嘅6點鐘，我覺得係 OK 嘅。跟住我哋有買 insurance。我哋而家呢，就係要做呢一個嘅非常之動作，就喺我哋會喺馬來西亞呢一度呢賣咗呢一張嘅SIM卡，咁呢，就係如果係你喺Malaysia呢度買嘅呢一啲SIM卡呢，就可以用到 Facebook， 可以用到 YouTube， 可以用到任何嘅嘢。但係如果你喺度落機嘅時候買呢，我覺得係用唔到嘅，所以咧提醒大家，如果係有用呢一個嘅又冇去做呢一個 roaming 嘅話咧，我覺得建議大家咧就係用呢一個嘅即係喺我哋美商賣嘅呢一個 roaming 嘅 SIM 卡，去嗰度咧就可以用到啦。你基本上係去睇下 Google， 去睇下Google Map， 去睇下揾下嘢食啊，跟住上下網睇下嘢咁嘅啫。基本上係好少用到㗎啦。咁我而家咧就賣咗呢一個嘅SIM卡，咁咧就喺Malaysia度賣咗，跟住咧就攞過去嗰度，跟住就換一換呢一個SIM卡，咁就可以用㗎啦。好啦，咁咧我哋咧就入咗呢一個嘅SIM卡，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度咧睇一睇可唔可以搭巴士或者係搭地鐵可以去到我哋嘅酒店附近嘅，因為我哋酒店附近咧行差唔多3分鐘咁樣就可以到呢一個地鐵站噶啦。咁而家咧我哋就係研究緊呢一度嘅火車站地鐵可以點樣搭。OK， 咁咧我哋係喺度逗留咗大概30分鐘左右，跟住咧我哋先正決定我哋搭乜嘢嘅嗰個去我哋嘅酒店嘅。咁我哋而家決定咗呢一個嘅地鐵，咁咧我哋必須要大家去睇一睇呢一啲嘅路線。第一日我哋嚟到咧係非常之猶豫啦，點解咧係唔識搭嘅？咁咧我哋睇一睇嘅線，因為基本上佢哋嘅線係同香港係同Malaysia呢度咧係有多少分別嘅。咁咧就愛轉車啊，其實基本上係非常之方便嘅。香港同埋呢一個上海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咁而家咧我哋決定咗搭呢一個嘅地鐵。咁咧就之前有人過嚟問我哋愛唔愛車，就100人民幣，跟住去我哋嘅酒店，去到門口，咁我哋就拒絕咗，因為100真係有啲少嘅貴。咁而家咧我哋就選擇咗呢一個嘅地鐵。我哋每一日嚟到上海嘅基本上咧就係地鐵。咁地鐵點樣去俾錢咧，都係一個問題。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再研究一下，我哋點樣去俾呢一個買車飛票。
好，大家我哋嚟到地鐵站呢一度呢，跟住行多10分鐘，大概10分鐘呢，咁就可以去噶啦。但係基本上呢，喺呢一個上海呢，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最重要呢係有啲咩呢？就係你哋嘅嗰個手機一定要有 Malaysia 嘅 Touch 'n Go。Touch 'n Go 上邊呢，佢可以換呢一個人民幣嘅。咁呢，仲有一個問題嘅就係、我哋每一次經過呢一啲咁嘅地方呢，都係愛 scan 啊，愛去做一啲嘅檢查嘅病嘅，係有少少唔方便。咁呢就有少少麻煩嘅。如果係攞住一抽二兩咁，好似我哋咁嘅話呢，就有少少麻煩。咁呢，我哋呢度呢就係非常之方便啦。咁呢就係地鐵站。咁我哋一行出呢一個出口呢，大概行多5分鐘咁呢。5分鐘或者8分鐘咁咧，就到我哋嘅嗰個酒店啦。大家可以睇到咧，我哋嚟到嘅時候咧係有少少冷嘅，咁啊。嗱，呢一度呢一啲嘅所謂嘅電梯 ，OK， 就係同我哋嘅美術一樣啦。但係你有冇發覺到一樣嘢？就係佢係非常之長。哇，好冷啊！佢真係好緊要長。佢每一個嘅電梯係咪都係非常之長？但係上可以用電梯，但係落係冇得用電梯，你就愛行路落。所以咧，我哋諗緊，如果我哋翻去愛翻嘅時候咧，搭飛機點算好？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酒店嘅附近。咁一出嚟咧，左手邊呢一度就係有呢一個嘅商場同埋海底撈火鍋都喺度啊！大家睇唔睇到？係啦，只需要係我哋嘅嗰個酒店行出嚟，大約係5分鐘到，有海底撈啦，跟住呢又有一啲嘅 KTV 啊、食嘅嘢啊，總之係商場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咁大家睇到啦，我哋呢只需要行大概5分鐘，咁呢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嘅酒店，係非常之平嘅。我哋訂嘅時候都係非常之平嘅。咁呢而家呢我哋就入去呢一間嘅酒店啦。咁我哋而家去邊度呢？其實基本上都係用呢一個嘅Google Map 嚟去行嘅。好，我哋而家呢就上到嚟酒店啦，咁呢就大概影俾大家睇一睇啦。我哋嘅房間同時間佢哋嘅服務其實基本上係好靚嘅。咁呢而家呢我哋就開一開門。好。嗱，我哋嘅房間呢，基本上係可以嘅，係好大嘅。咁呢，佢係有一啲嘅 decor 啦，係好舒服嘅呢一間酒店。咁我相信大家呢，如果係愛訂酒店嘅話，都可以嚟呢一間。行5分鐘，你就如果係冇跟團嘅話，你哋自由行嘅話，都可以嚟呢一間嘅，係非常之值得嘅。價錢，我哋去北京嘅時候呢，都係非常之值得嘅。好，大家睇睇呢一間房啦，係呢個雙人床，同埋呢度有一啲嘅decor 啦。咁呢，今日嘅影片呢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去邊見，拜拜。